上次咧試完個 CL7之後咧，搞到啲飛仔架出晒嚟，而家好大癮啊！我咧不過就唔想再揸前驅車啊！我想買架棍波後驅車掛手人，有冇好推介？有啊，你呢架咯 Subaru BRZ 棍波，而家賣36.9咋，抵到爛。抵啊抵啊！不過咧，你睇我褲頭啊咁爭喎，咩啊？即係財政麻麻地，有冇啲平啲嘅幾啊皮嘢？有啊，我唱首歌俾你聽啊。傻傻的 LT ，I like this car。爽吧，爽咧！哇，估唔到喎！其實 Altis 咧呢個咁嘅車係咧，即係由細睇到大，即係細個接觸得最多嘅就應該會係 Lexus。IS 啊！嗰陣咧我就住大埔另一個屋苑嘅地方啦。咁咧我阿媽嗰陣揸 Echo， 屋企有個 Safiro。係。咁咧隔離屋有個僆仔咧成日同我玩嘅，即係同年紀嘅。咁我老豆就揸架30 Space Wagon。個阿媽咧就揸一個呢隻咁嘅寶藍色嘅 IS200，係我好記得咧係米白色籠，而 Lexus 當年嗰啲皮咧係有個黑色 piping 嘅黑色邊嘅，好似英國車咁樣嘅，好靚嘅。咁咧對於個即係4、5歲嘅僆仔嚟講咧，嗰架車我覺得哇，人哋呢架車阿媽架車咁靚嘅，我阿媽點解要揸 Echo 嘅？即係嗰陣我都識分，因為嗰陣咧以前豐田英之傑咧係有啲雜誌嘅。講佢哋集團有咩活動啊咁樣，我好記得有張相係架 IS200喺而家政府總部嗰個叫咩啊？天馬嗰塊空地嗰度咧喺玩扭樽嘅，係咩？好記得 IS 有張咁嘅相嘅。咁所以嗰陣對我嚟講咧 ，IS 絕對係稱得上係一架叫做 sporty 嘅房車啊。係。咁啊講真，我老豆嗰個 Safiro 完全談不上 sporty， 亦都談不上有型，好油膩嘅。仲要係橄欖綠。係啊。咁所以見到個 IS， 哇！見到人哋架車咁型嘅，係啊。咁啊當然啦，直至我接觸到寶馬之後，我就覺得哇！E46先係最型，E46先係最好嘅車。係啊。咁啊，如是者咁啊，有時玩下嗰啲什麼Battle Gear 係。嗱，玩 Battle Gear 咧，點解要講 Battle Gear 呢隻 game 咧？係呢隻 game。係好破格嘅，喺街機嚟講，因為佢係有 cockpit view 嘅，冇錯，你係可以睇到你玩緊嗰部車嘅標板同內籠，係啦，印象中大概嗰個 view 係大概你望到個軚盤標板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對 Altis 最大印象又係嗰標板，嗰個好似個標咁樣嘅，係啊，當年你就算玩 GT 啊。都冇呢啲嘢睇㗎嘛，冇啦。咁所以咧，哇！嗰陣細個幾歲就，我已經對呢款車其實好深印象。係。但係你話實際係咪好快啊？對佢嘅性能有冇咩好深嘅了解？冇，就未知住。冇啊！但係細個的確有個謬誤嘅，就覺得喂直六梗係好過直四啦。我就係知道 Altis 係IS200嘅水貨版。係。咁我就知道，咦 Altis 直四即係渣啲咯。咁但係咧。其實又唔係嘅，即係啲日本仔果然係將啲好嘢留翻俾自己。佢牌面上你以為係個直四係少兩個缸啊，但係其實又唔係，即係喺無論 power 上，我覺得 power 扭力聲都唔會輸嗰副1 GFE。咁講翻 Altis 咧，其實佢同 Lexus 係有兩個型號係共用，即係。重疊到嘅，係就 AS200就等於 IS200啦，係AS300就等於 IS300啦，係咁啊 IS300就用 2JC GE， 係冇推補嘅，就咁 2JC NA 版，咁即係230匹，咁其實擺一架呢個 size 嘅車，再放諸喺千禧年代嚟講咧，幾好噶啦，因為講緊330i 啊 E46都係200中啦，咁所以嗰架就對標330i。
咁 IS200就對320i 咁上下啦。咁Altezza 有個獨特嘅版本就係 RS200，即係我哋今日揸嘅呢個，咁亦都係車迷最追捧嘅版本。咁啊，就用一個 3SGE Beams 計，咁啊，我印象中係冇咗第6代嘅 3SGE 嚟嘅呢個等於。咁啊，有 Dual VVTi， 我哋上年咧就試咗2部 SW20，咁就一部係行 Beams 計嘅，一部就行 3SGTE 嘅 Turbo 版嘅。咁其實嗰陣我哋已經覺得，哇！喺 MR2 度應用呢個 Beams 計已經係好揸啊，即係好平順，嗰個力度係好賢淑啊。點解我咁中意用賢淑呢個字咧？因為豐田嘅計咧講 hardcore 永遠都唔夠本田 hardcore 嘅，即係佢唔會一嘢掹你好高轉，跟住就會嗰度嚟就即刻嗰種。佢冇一種極度雙面人嘅感覺㗎，佢係好 balance 嘅。我哋頭先就研究過啦，唔係話研究啦，即係得出個結論就其實係。豐田咧就好似日本嘅 Benz 咁樣，即係做高性能車咧，嗰個取態咧都係偏向保守。但係若果佢真係要動真格，真係要投放人力資源去做咧，佢嘅就嚟真㗎啦。佢嘅 effort 其實係唔會比 Honda 差嘅。咁但係 Honda consistently 咧就似寶馬，都係偏向 sporty 嘅，都係買躁啲嘅啫個人，係啦，定係買發動機送車嘅，躁動少少。躁動嘅。咁但係講緊啦，呢架 Altezza 係98年。即係豐田同 Lexus， 即係叫做aim 住3系嚟打嘅一部 compact sedan。係啊。咁其實係落足料嘅。落足料嘅地方，我覺得最明顯係不論你任何配搭啦 ，engine 配搭咧，係個車架。個車架其實到今時今日揸咧都幾紮實嘅。係。唔似90年代日本車嘅。嗰種紮實係你 feel 到咧個車過彎嘅動態咧，其實係好一致咧，係好流暢啊。同埋咧，佢前後 double wishbone 咧，呢個喺豐田嚟講咧係少有嘅。通常咧都麥花臣就掕個 multi link， 即係所謂嘅魔術擔啊嗰啲。即係我哋都話過咧，其實豐田咧做嗰啲懸掛咧，我覺得係比較簡陋少少嘅，好多時都好似最尾先決定用咩。反而我覺得 engine 係比較用心。咁我覺得呢一架難得係車架 engine 波箱懸掛嗰啲都做得好好。係。同埋咧，3SGE 其實去到98年已經係呢個引擎家族嘅 final form 嚟㗎。係。3SGE 即係 Dual VVTi 有 Beams，咁所以咧上到去3000零4000轉咧，佢嗰個 VVTi 介入嘅時候咧，嗰個聲咧就有變咗。好典型以前啲 Twin Cam 豐田機器嘅聲，啲4GE啊都係有啲咁嘅聲嘅。係。講熱血咧，即係 Honda 係，就算連 CL1 都熱血過佢。但係咧講得好揸咧，即係純粹講日用嗰種流暢咧，我覺得係Toyota都係稍勝一籌。係啊，頭先我喺陽揸嚟，你又話你都覺得我揸得好流暢啦。係啊，陳卓峰係一個車好唔好揸，或者睇我就知易揸，其實就係睇佢。通常雞手鴨腳嗰啲咧，佢就知道大概都有啲技術啊。係啊。但呢個係揸到冇乜，好似冇好平。係啊，好似已經揸咗好耐咁，即係佢好似老司機、老相同架車係好熟咁樣。係啦。咁呢架車係演繹到豐田呢一種咁樣嘅好客 friendly 特性。即係但係佢 friendly，佢賢淑之餘，佢唔代表佢悶。係啦，唔係嘅。佢絕對唔係一部悶嘅豐田。其實咧，佢嘅軚感咧都唔錯嘅。雖然就冇話 E46咁rich 啦，嗰個軚感，同埋 E46個軚係再重少少嘅，但係即係 pleasant 啦，嗰個重量啱比例嘅。咁嗰個波箱嘅手感亦都係出乎意料地好。咁卡科希哥咧，佢都有個 Altezza， 佢嗰個就換咗快棍，就非常之緊緻，同而家啲 BRZ 啊、GR Yaris 嗰個手感係好似如出一轍嘅，係好緊、好短、好密。好 plan， 即係一個快跑車嘅應有嘅手感嚟嘅。係。咁而呢一架咧就係原裝嘅波棍，但係 rebuild 咗。咁即係應該理解成係當年新車就應該係咁樣啦。因為車主話呢架車買翻嚟嘅時候，個波棍咗係好散嘅，個手感。係啦。咁但係咧，若果呢個係當年新車嘅手感咧，好
好好，波閘清晰啦，同埋你 feel 到個行程個 flow 啊，唔係咁長 flow。個 flow 同個嘅力子咧係好夾嘅。係啊，咁啊，因為而家有時好多其實新嘅豐田，我哋攞咗86又好，或者 even GR Yaris，我哋就成日覺得有少少嗰個腳係跟唔到手啦。係啦，即係個手快得滯。GR Yaris 更甚。係啦，咁啊，但係呢一架車我覺得係一個 textbook 嘅 set 得好，工程師 set 得好嘅車，唔係一架快嘅車。我唔敢講佢好快，但係佢係一架，但係 driving pleasure 我就覺得好高啊！即係你好滿足啊揸架車，你覺得佢咧佢有少少似 GT86，我唔會話佢似 GR86。係 GR86係有好強勁嘅爆發力嘅，但係咧呢一架車咧，佢嗰個力水咧，配埋佢1360幾 kg 嘅重量咧，揸起上嚟有少少似 GT86。係。咁但係咧又咁講，呢副計嗰啲聲係好聽過GT86嘅，因為真係有以前90年代尾嗰種4缸豐田計啊嘛，嗰種高轉啊，即係我琴日都有睇翻阿 John Chan 我前輩試入邊咧，佢就講得個 benchmark point 就係佢覺得因為4個轆就係4個車角啊嘛，即係佢為咗做到呢樣嘢，前後 overhang 都好短，係啦。咁同埋咧，你打開個頭冚就知靈活，其實好少車嗰個 engine bay 係會留到咁多位出嚟。我以為佢係想攝啲嗰啲防嗰啲泵把啲膠。嗱，正係因為佢有 IS300咧，其實如果一副 2JZ 咧，就應該填得滿少少，應該都仲有位剩。呢一個係佢3SGE 2000cc 咧，企到個人喺前面咁。係啊，係個師傅可以企入個 engine bay 做嘢咁滯嘅。所以難怪阿希哥都話好，即係好易整，好易落手啊。係好易落手。咁同埋亦都有人話咧 Altiza 呢個車架咧，基本上係你 engine swap 嘅旅遊巴嚟，乜都裝得落嘅。講真 engine bay 咁勁，同埋個車架又叫嗰個剛性都唔差啦，係咯，頂到啦。即係好多人都有個謬誤，就覺得嗱，大家都係2000cc 大家都係咁嘅車殼啦嚇，咁就應該係 IS200就應該重過呢個 Altiza RS200啦。因為6缸啊嘛，6缸你多兩個絲筒係咪先？你多兩個 piston 啊，咁啊應該重啲啦。但係其實又唔係嘅。原來因為啊，嗰副 1GFE 咧，其實係專貨呢一架車而生嘅一個 engine 嚟嘅。係。嗰副 engine 其實係新開發嘅產物啦。咁同埋點解當年豐田 Lexus 要做一個大眾化嘅直六計咧，即係2000cc直六咧，係因為當時嘅日本人咧都依然覺得直六計係一架高級房車應有嘅配備。咁所以咧就研發咗副 1GFE 出嚟。咁但係啊，呢副 1GFE 係某程度上一個少少 compromise 嘅產物啦。始終佢唔係徹頭徹尾嘅大機器嚟嘅。佢有嗰啲嘢係特別，你話係可能偷薄咗啊。你啲嘢又輕咗。你攞2000cc 嘅空間，你要搲4個缸。係。咁啊個缸壁咪自然厚翻啲啦。咁你6個缸，咁啊自然就薄啲啦。咁同埋咧，佢個生氣批咧係啲塑鋼嘅合成物料嚟嘅。咁即係總之就反而3SGE 咧，佢就係行傳統嘅金屬生氣批。係。咁同埋始終3SGE 啊，講緊呢個 engine block，呢個 engine family 都係80年代嘅嘢。咁重啲係好合理嘅。就算啊，係爭咗好似20 kg 左右啦。3SGE 嘅馬力係彌補到呢樣嘢嘅。冇錯。據講啊，呢個 1GFE 咧，啲人話裝埋 turbo 啊，落轆都係160匹嘅啫。咁咧呢個 3SGE 原裝已經做到呢個匹數。咁啊最大馬力就210匹啦。engine 啊。咁啊峰值扭力就大概200個 Nm 左右啦，又係。其實講真2000cc NA 計咧，嗰個數個 torque 咧其實都係唔會大得去邊嘅，都係大概200左右。不論 boxer 又好，直4啊都好啦，都係咁上下嘅啫。即係反而馬力嗰度，即係好 balance，所以其實個馬力同 torque 嗰個分佈。嗱，我相信如果你係揸一架4前速嘅 IS200，呢個流暢感應該就大打折扣，因為講緊嗰個4前速都擘得好開嘅啲波啊。咁啊，可能棍波啊應該就
好啲啦。近磅啲啦，即係最多係慢少少，但係都係流暢噶嘛。呢一架就有少少速度啊，係同埋係我諗夾翻成個車嗰個 set up 啦，因為 IS28如果你自動波嘅話，可能你就要等啲 power 到，或者可能 power loss 得太多，你要儲 momentum 先可以享受到呢啲 dynamic。冇錯，但係呢架係你好信心去做。我話你聽係有少少似咩車咧？Instead of 似即係一個三系咧，佢有啲似1902，係咩？啊！你記唔記得1902係一架你係好 apparent 係一架 FR 好揸，個底盤好靚嘅一架車，係又係咁樣似嘅似。呢架係再 modern 啲嘅1902，同態再快啲 ，engine 就 engine 其實有啲似一個輸出特性都係。嗱，但係咧講呢個波閘咧，講真，佢係偏咗一邊，我有時有少少 confuse 係咩波咧？係啊，因為其實呢支佢好似斜斜地本身個波棍已經。嗱，真係 good 啊 good car。嗱不過啊 ，Altezza 咧其實咧都唔係完全，即係其實佢係有一個通病，不論你係揸咩 engine 版本都好啦，都有個致命傷嘅，就係佢嗰個咁嘅濕鳩電子油門。半電子油門咧 ，precisely， 佢係有一邊 wire， 有一邊又係電子喎。係啦，如果你即係純電子油門咧，你係喺 engine bay 唔會見到有個 wire 有個轆喺度可以掹嘅。咁但係咧又唔知點解咧，佢經過個 wire 之後又有個 sensor 咧去控制個蝴蝶掩嘅。咁咧，油門界嘅 SMG， 即係都唔知，我唔知。阿希哥話係嗰個油門去到尾先開始行wire啊嘛，佢同我見佢同阿車一樣。總之佢哋有個分，所以佢呢架車係冇改到嘅，呢架車仲係 keep 住呢種半電子嘅半電子油門嘅 set up 啦。咁所以咧，佢喺 idling 嘅時候咧，個轉速係好怪嘅，有時好高啦，有時又跌下啦，唔知佢想點樣嘅。咁我哋話凍車好似有啲唔知點樣啦，即係總之即係個車凍嘅時候又唔係咁順啦。如果你玩嘅 Altezza 你就明㗎啦，係啊，或者你揸 IS200都可能會面對過呢個問題。咁其實係坊間有套 kit 咧係可以閹咗佢嘅，可以閹咗佢變翻一個純機械式設計。係。咁阿希哥嗰架就改咗啦，咁啊油門反應係快過呢架好多嘅。呢一架咧有一個位好，我諗係就係講緊佢嗰樣一段段一時限電子一時限機械嗰樣嘢。係。有時咧你會覺得個油門點解窒咗一下嘅咧？唔知咪交接咧佢哋？可能就係啦，就係俾翻個 wire你嚟升下升，接你接你。好揸嘅車其實就係體現喺呢啲位啊，佢唔一定係一快嘅車。係啊，講緊一個快嘅車，你可能所有嘢都要再教過，即係再個節奏再快少少。即係同埋快，佢可以好似好康大嗰種，即係催谷你所有嘢都變咗好似快驚就轉軚又轉彎又快，變咗又快咩都快。但係佢呢種係你係 within 你好多人嘅控制範圍之內，但係你係做到一個平均快同埋順嘅速度。同埋我覺得個滿足感其實係幾大嘅咯，揸呢架車。嗱，我講緊今日我試車唔算揸得好特別快啦，係咯，都係順住揸，好愉悅啊！係啊，即係你係就係好似你話即少少自己好滿足嘅，好 high 嘅，又唔係味道好 high，但係就嗒回味啦，小確幸咁啊揸呢。其實呢架同我哋 Echo 算唔算都係差唔多時期嘅嘢啦？但係你睇下入邊個 interior 啦，即係講下呢啲設計嘢咧，又好唔同喎，最大唔同。即係佢，我哋就話成日，我哋嗰個 Echo 可能係比較易，乜都好易用啊，好簡單啊嗰啲。呢架咧就係有少少好似拼拼湊湊。我覺得呢架車咧嘅 interior 嘅唯一亮點咧，就係個標板精工啊 Seiko 幫手設計係啦嘅chronograph 標板，呢個咧係我相信當年無數30零40歲嘅麻甩佬嘅，即係一見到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就係睇見呢樣嘢。咁同埋自動波係有個金屬嘅波棍成日拉你咁樣噶嘛。咁啊，我覺得亮點係呢兩樣嘢嘅啫。呢個內籠咧，張凳啦、標台嘅設計咧，都係唔係好靚嘅。冇錯，尤其是對比起同期嘅 E46咧，你覺得 E46哇真係〜正常正路啲喎，唔係即係一個豪華車。我覺得如果以當年 Lexus 做過啲什麼 GS 啊、ES 啊、LS 咁計咧，呢個內籠都係 below 佢哋嗰個 brand standard 嘅，係啦，即係偏向一架豐田90年代嘅房車。
嘅，即係小硬啦嚇。呢個就直情我覺得有啲似我即係30以前。唔係啊，似架 A110嗰個風口啊，即係呢啲位我就覺得好似用力不夠啊，不足啊。係啦。咁但係講緊咧，香港當年一個 Altezza 又好，一架 IS 都好啦，賣緊係30萬價位嘅啫。係。我阿媽喺03年沙士過後買咗部320i， 貨尾都要賣32萬幾。哇！咁其實證明咧，佢哋喺價錢上咧，就算咧佢哋個定位好似，都係有一定嘅分野。如果以前期 Altezza 98年為例啊，當年一個 E46 328i 咧係要賣到49萬。哇！一架 Altezza 富利寶水貨28萬、29萬左右。咁即係差唔多10幾20萬啦。20萬啊，足20萬嘅 difference。咁呢20萬咧，其實係好多錢㗎啦。咁我覺得如果純粹喺 driving 嗰 part 咧，兩架車嘅分野唔係大得咁緊要，甚至可能 Altezza 仲有一種舊式日本車嘅樂趣添，係啦。咁但係你講 interior 咧，我就覺得有爭20萬啊，真係有。呢張凳咧，我係估唔到其實咁平凡啊個設計。嚇！當然 IS200嗰啲靚好多啦，即係又皮又驚皮，又我講隔離嗰架咧有隻真皮加 piping， 嗰啲位咧就好靚嘅啲。如果你 Altezza 個籠啊真係爭啲。係。咁其實都有啲人話，點解 Altezza 係後無來者咧？呢個就係因為應該係 Lexus 之後，因為以前 Lexus 係冇喺日本噶嘛。其實又冇一個正式嘅官方説法，不過我就覺得係同 Lexus 嗰個 brand 嘅 direction 有啲關係。係，因為以往咧喺05年之前咧，日本係冇 Lexus 呢樣嘢嘅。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因為日本以前若果要買一架 Lexus 款嘅車咧，你就可以你想買 LS 咧就買 Celsior， SC 咧就 Sora。ES 咧就 Wyndham，GS 就 Aristo。係。如果係 IS 就 Altezza 啦。咁但係去到05年咧，佢哋決定就即係整合翻啲嘢啦，整合翻啲嘢啦。咁Lexus 就翻日本有得賣啦，就 LS、GS、IS 咁樣賣。咁同埋亦都我相信去到 second generation 嘅 IS 咧，佢哋亦都想標榜一個係即係佢哋我覺得啊喺嗰個銷售成績啊，同埋嗰個口碑上咧，可能都係真係未完全嚼得低 E46，即係令佢哋更加知道要再努力啲。即係可能都俾人嫌過個內籠有啲膠，咁所以咧你睇翻第2代嘅 IS 咧，嗰個內籠係好靚嘅，而當年個內籠係好靚，係靚過 E90啦，即係話精緻啲啦。咁佢個重心就冇再咁擺喺嗰個 driving experience 度，咁同埋豐田可能亦都冇呢個市場去食一架咩，可能就 Mark X 咯。其實 Mark X 某程度上係頂咗佢，咁但係 Mark X 其實都唔係一個好 sporty 嘅車啦。不過有機會再講咧 Mark X。咁所以有啲人又話 ISF 會唔會係 Altezza 嘅咩？其實就我諗個造車嗰個精神已經唔同咗。但係咧，我八到一樣趣聞喎。咩八到咩？因為當年 CL7 其中一個對手就係 Altezza。我睇翻當年《太陽報》咧，係03年有個展報係講咧，話 Altezza 當日喺 Nürburgring 咧有一架 prototype 係塞咗部 V8 入去嘅。係。我懷疑啊，嗰部就係可能係 ISF 嘅雛形。即係同呢個 Red Pack 嗰啲故事好似。係啊，我可以揾翻張相俾大家睇。但係 Altezza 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真正繼承咗佢呢個咁樣嘅平民 FR 跑車仔嘅呢種咁樣嘅感覺咧，就係 GT86同 GR86咯。係。哇，好爽啊！即條你，我見你，我真係估唔，即係我有時對啲車咧有個直覺，覺得唔應該幾好揸。有啲車你又覺得唔應該麻麻地。咁當然有時直覺都會錯，但我好慶幸今次係啱嘅。係呢架車真係同啲人講到一樣係咁流暢。咁同埋，如果我話呢架車快過 CL7 咧，你哋就會話啦，冇可能嘅，冇可能。其實即係應該快唔過嘅正路嚟講。但係如果
講嗰個流暢程度咧係流暢啲嘅。同埋你揸完之後，你自己嗰個感覺你係好滿足，或者個滿足感我好似覺得我真係同佢溝通到，我真係了解佢喺度成架車個 input 佢做緊乜嘢咁樣。係，同埋最令我感動嘅係呢架車其實係一啲都唔貴。Altezza 講緊有即係棍波 RS28，起過我5萬零蚊啊嘛，標緊係咩？係啦，即係可能有啲再平啲啊咁上下啦。咁即係基本上你係用緊一個殘嘅 CL7嘅價錢，已經可以買到個好靚嘅 Altezza。係。咁若果你俾我揀咧，我可能真係會揀翻 Altezza。咁但係啊，我一定喺日本閹咗嗰個買套 kit 翻嚟閹咗個電子油門。係。因為頭先車主都話係㗎，你有時咧你翻腳嗰下咧，佢時快時慢咁樣個油門反應。所以我就同佢講話，你咧攞住個自動波嘅嗰個腳感去揸就啱啦，個油門控制。咁算啦，不如幾嚿水閹咗佢啦，閹咗個咁嘅踩住油電子蝴蝶染。係。咁其實基本上呢個車即係應該係冇乜嘢壞啦。佢係一架豐田嚟咯，個豐田冇嘢壞，棍波添，波箱唔會冧。所以咧呢一架就係一架 affordable 嘅 GT86，你覺得？我覺得係㗎，即係咧，因為佢同 GT86有個共通點就係其實實際上唔係好快，但係俾到一種快感嚟，感覺嘅喎。咁自我感覺良好，咁同埋4隻門又幾實用。咁同埋我覺得 Altezza 同 IS 都好咧，第一代咧，佢喺呢個汽車近代歷史上咧係有一個幾重要嘅地位。冇錯。第一，佢嗰個標板真係好靚。係。內籠唔係好靚。咁佢個尾燈咧，亦都係一個經典嚟嘅。而家好多都係直情係寫咩啊 ？IS 尾燈啊，定 Altezza 尾燈啊 ？Altezza Style Tail Lights， 即係可以有個名，有個學名喎。係啊，有個。因為咧，點解話 Altezza 個尾燈咁特別咧？係因為當年冇一架車係咁樣三角形透明chrome 底，係啦，中間有個紅色嘅迫力燈。呢一個設計係好破格嘅。係。講緊喺2000年代啊，成個美國嘅 tuner scene 啊，都係俾呢個尾燈佢所影響咗嘅。係。當然啦，我哋而家2023年嘅審美標準去睇，哇！嗰啲車 Riser 嚟嘅喎，狗肉車嚟嘅喎 ，Corsa 都係咁嘅尾燈。總之好多翻版嘅，什麼 EG6 啊、Lancer 啊，你總之當年流行嘅飛仔車都會有一個 Altezza 款嘅尾燈。冇錯。咁但係咧真實嘅就只有正版 Altezza 先可以永恆長青不死。係，咁所以以呢個價錢其實揾翻一個咁有代表性嘅車，加上佢自己其實駕駛感亦都咁好，我覺得絕對係抵嘅，絕對好玩。係咯，觀眾們，唔知你心目中有咩平民抵玩嘅飛仔車介紹咧？話俾我哋知啦。咁呢架車真係 very good 啊！不如劏一個 Boxster 換咗佢。乜其實唔錯喎，其實講緊 Boxster 真係即係把撚陀衰㗎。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最緊要撳埋個鐘仔啊！冇得幾多朋友。